咁咧，今日咧就嚟到呢個鐵庫啊，喺郡馬入邊啦，其中一個城市。咁咧，成呢個鐵庫啦。咁鐵庫咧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山，就叫做無甲山。咁今日咧就趁住學校放假啦，自己一條友，咁啊喺東京又係揸兩個鐘頭嘅車，咁咧就嚟到鐵庫去行呢個嘅無甲山。咁無甲山其實就唔係啲乜嘢咩白名山啊、聖啊嗰啲嚟嘅。咁但係咧，為咗準備嚟緊嘅另外一個登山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都決定少嚟一個練習，咁啊當出嚟行下又好啦，活動下又好啦，咩都好啦。由東京出發啦，其實嚟呢個鐵庫行山咧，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咁啊，由東京，如果你唔揸車啦，你搭火車搭應該呢個西武線啊。咁其實咧都係2個鐘頭到咧，就可以由東京去到鐵庫噶啦。咁呢個鐵庫好咧，咁啊嚟行呢個嘅無甲山咧，就可以鍛鍊下身體之餘啦。咁啊行完山落翻去咧，都仲可以去浸溫泉嘅。嗱，我行幾步路就已經喘晒氣，就知我幾咁 unfit， 幾咁需要出嚟行多啲，喐多啲啊！咁好啦，你可能會話：喂 ，Oscar， 你又講到去呢個鐵庫行呢個無甲山，搭公共交通工具就搞得掂，咁點解你又自己走去租車揸咧？咁因為其實咧，如果要行呢個無甲山咧，根據我揾嘅資料啦，咁嗰個登山口咧，即係由你車站落車，再行去無甲山個登山口咧，係要行1粒鐘嘅。即係你未去到個山之前，就先行1粒鐘熱身先喎。咁我又覺得好似有少少咁多唔知做乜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咁你有2個辦法，一係咧就係你真係喺車站度行啦，另外一個辦法咧就係你喺車站度搭的士去個登山口啦。咁但係其實2樣都唔係話真係咁可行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最後咧我就決定由東京直接租車，咁啊直接揸2個鐘頭，直接去到個登山口，咁啊慢慢執嘢出發。咁出完發行完啦，落翻山啦，就直接揸車去浸溫泉。成件事咪好完美啊！咁其實咧，無甲山有一個得意之處嘅，就係咧，
佢咧有呢個去到呢個不動淹啦，呢個位啦，或者不動瀑布啦。咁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佢就裝晒一支水。咁呢啲水其實係我裝嚟做咩嘅咧？其實咧就係希望咧你可以幫手啦，拎上山頂。咁咧再倒啲水落去山頂嘅廁所度咧，等山上面嘅廁所咧係可以沖到水嘅。咁話明我今日係嚟訓練啊嘛，咁所以即係鍛鍊下自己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有攞到一支水，咁啊袋咗㗎啦。咁就係咪當做下善事咯？我都唔知係咪叫善事啊咁樣。咁其實咧，好彩今日咧就係星期五啦。咁呢邊就冇乜人，咁我先可以靜靜地咁樣玩下拍片。今日其實都 keep 住有落雨啦。咁其實上到個山咧，而家都有少少霧啊。咁但係其實幾好 feel 嘅。
到頂啦，到啦，到啦，見唔見到個牌？就到啦，哇，哦，終於去到山頂啦！咁呢個咧就係頭先喺山腳拎上嚟嘅水，咁啊上到嚟頂咧就幫手倒啲水落呢個水坑度，咁咧佢哋咧就有水沖廁，一整完就幫手冚翻好，係我啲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應該都仲未到山頂嘅，咁應該仲有一段路仔，咁我哋就一齊行埋去咯。Yes， 咁咧我就終於嚟到呢個冇夾山冇夾山嘅山頂啦。咁冇夾山咧喺我頭先起步嘅時候咧，一開始係噏錯咗嘅。實際上冇夾山係幾高咧？係1304米高嘅。咁頭先都講過啦。其實今日咧係應該咁講啦，其實而家仲係日本嘅梅雨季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地方都陰天啊、落雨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今日咧起步嘅時候咧，都有落住少少毛毛雨嘅。咁但係咧好就好彩在其實一路行到半路咧，其實雨已經停咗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依家上到嚟咧係舒服嘅。唔曬之餘，亦都冇話落雨落到濕，最多係我啲汗自己整到濕晒啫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出邊嘅景色。
好彩我唔係行呢邊上嚟啫，呢邊咧又跣啦，又悶啦，又沉啦，就咁一路喺度擊打蛇餅咁樣嚟去上。咁呢邊咧條路線咧就叫做小慈山，咁就係另外一條可以上到冇甲山嘅路線。咁起點都係一樣嘅，純粹有個分叉位，睇下你行左定行右。咁冇錯啦，其實咧我而家就已經落緊山啦。咁落山咧我就揀用另外呢條路線啦，小慈山呢條路線啦。咁啊，純粹睇下唔同風景，睇下另外呢條路線係點樣咁樣。咁但係其實都應該冇咩特別嘅，咁都比較 straightforward 咯，落山呢條路。咁如無意外啦，我睇下有冇啲乜嘢特別嘢拍啦。如果有我就再拍啦，如果冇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應該落到山腳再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冇錢買 gimbal，咁所以咧而家就 handheld 咧就可能有少少手震，所以唔好意思啊咁多位。呢邊呢條路線咧，其實就真係窄好多同埋密林好多嘅，咁都危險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行呢邊嘅話咧，都要小心，因為一叉錯腳咧就係懸崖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要好小心落山。咁所以咧，應該我都唔專心落山啦，我都唔怕嘢，唔敢怕嘢住啦，因為我自己一條友係咪？一陣有咩事，冇你咁講嘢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我哋落到山再講。咁咧，總算咧順利落到山啦。咁喺落到山嘅時候，亦都正開始落大雨啊。咁所以我都快啲收機先啦。咁有咩就遲啲再 summarize 啦。咁其實今次呢個冇甲山咧，就真係唔難行嘅，亦都唔算話好危險啦。咁都幾適合新手去行。咁喺正常好天嘅情況下呢，其實上到山頂呢係可以望到鐵庫市嘅全景嘅。咁但係今次呢都唔知係好彩定係唔好彩啦。咁我行嘅時候都係比較大霧啦。咁上到山頂呢，反而就見到一個幾壯觀嘅雲海。咁用個 drone 嚟拍呢，咁其實就係咯，叫做 capture 到另外一番風味咯。行完呢個冇甲山，咁我影片一開頭亦都講過啦，咁其實呢，喺鐵庫市入邊，呢個西武鐵庫車站就喺正隔離呢，就有一個叫做濟之湯嘅溫泉嘅。咁我非常之建議大家行完山之後去呢度浸一浸，先再翻去嘅。咁今次條片呢就比較長啊，我亦都講嘢嘅部分亦都比較多。咁啊，如果各位睇到最尾唔介意呢條片比較長，亦都唔介意我講嘢比較沉嘅話呢，咁啊真係非常之多謝你。咁今次呢個登山記錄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呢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睇呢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俾個 like 我啦。如果有咩問題，亦都可以隨時喺下邊留個 comment 俾我嘅。咁如果想 keep 住留意嚟緊會更新嘅片嘅話呢，咁就記得撳埋個 subscribe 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，Thank you。